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滋滋有油。今集我哋去咗食長腳蟹啊，同埋食乳鴿，因為我約咗幾個親戚咧一齊嚟試呢間茶王店啊。我哋喺網上嘅平台度咧就買咗一個套餐，我哋個套餐咧就係998蚊，6個人平均除翻開每個人166蚊。套餐包一隻阿拉斯加蟹約4斤。同埋秘製脆香乳鴿6隻開邊，優惠咧就需要同時惠顧其他菜式先可以享用㗎。主打嘅菜式阿拉斯加長腳蟹咧，仲會係現場即撈即湯，保證新鮮啊！烹調嘅方法係原隻清蒸，品嚐蟹肉最原始嘅鮮甜味道。如果需要換其他製作嘅方式咧，係需要另外收費㗎。我哋當日咧去到係12點鐘，經理就話得返啲大隻少少嘅蟹，都重5斤4兩，因為要1點半先返新貨啊。多出嚟嘅1斤2兩呢，就會計返當日嘅價錢啦，就原價198一斤，我哋就額外俾多200幾蚊。你睇下我哋當日隻蟹幾新鮮，啲爪係喐下喐下，仲好活躍㗎。經理仲放咗落地下俾我哋去影相打卡。茶王店係一間新派粵菜酒樓，係有9間分店，不過係得油塘呢一間先係親子酒樓，因為隔籬呢就係一間遊樂場。我哋額外加嗰個小菜呢，就係茶王店小炒王啊，味道都唔錯喎。跟住嚟嘅就係餐廳名菜秘製脆香乳鴿。乳鴿經過精心烹調，外皮呢烤得金黃香脆啊，肉質依然呢鮮嫩多汁。最後就係今日嘅主角上菜啦。長腳蟹呢嘅蟹肉非常之飽滿啊，又鮮甜多汁。你睇下幾大條蟹肉，滋滋食得幾滋味，好食到豎起埋隻手指公添啊！個殼都幾易剪喎，只要兩邊剪開就開到啲蟹肉㗎啦。睇返條片，我而家都流晒口水啊！呢個係佢隻蟹鉗啊，原來剪開入邊都仍然仲有好多肉㗎。等我再食埋隻乳鴿先。乳鴿經過精心嘅烹調，外皮呢烤得金黃香脆，肉質依然呢鮮嫩多汁，同頭先嘅蟹肉呢形成咗絕佳嘅配搭啊！我哋額外呢就叫咗個孖寶套餐，再加薑汁千層糕同埋菠菜汁菜苗餃。食到咁上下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見到呢啲蟹有返貨啦，即刻過去睇下先。哇！有成6大箱啊，已經呢開始放入個魚缸入邊啦。同經理呢都傾咗2句啦，佢話今次返嘅貨呢有成7斤幾重啊，所以佢套餐呢包嘅4斤呢，其實多數都係要額外加錢嘅，邊有可能啱啱好有4斤重啊？我哋食晒所有嘢啦，而家準備呢就行出去埋單。扣返我哋喺網上平台買嘅998個價錢呢，都要再額外俾多808蚊，因為額外仲要加茶錢同埋加一服務費。既然係一間親子茶樓，咁我哋就過埋隔離嘅遊樂場望下啦。入到去，但係點解好似冇咩人嘅？同埋啲代幣都唔係話十分抵玩。所以我哋最後係上咗去大本營嘅天台花園。今集條片去到呢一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滋滋有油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歡迎大家訂閱、讚好同埋留言俾我哋，拜拜。